歡迎嚟到粵書堂中文教育中心，我哋專注於為 K1 至到初小嘅小朋友提供最優質嘅中文教育。喺香港設有3間校舍，致力打造一個便利和諧嘅學習環境，等小朋友享受最優質嘅中文學習體驗。中文基礎綜合課程教學模式單對單教授。粵書堂堅持以學生為本嘅教學理念，採用因材施教嘅單對單教學模式，確保每位學生都可以獲得充足嘅關注同埋指導。老師會根據學生嘅個人程度同埋學習能力，專門設計教學計劃同埋調節進度，可以靈活調整課堂內容，使學習過程更加有效率同埋有針對性。呢一種模式唔單止能夠幫助學生集中學習嘅注意力，更可以有效發揮學習潛能，等每位學生喺悉心指導下穩步提升，達至最佳嘅學習效果。練習時間，課堂設計加入咗趣味豐富嘅練習時間，讓學生喺豐富嘅環境中自主學習，啟發潛能。我哋根據課堂內容自編全套嘅課堂練習，通過練習時間，讓學生將課堂學到嘅知識靈活運用，加深理解。通過中心精心編製嘅趣味寫字練習，系統化地教導筆畫同埋筆順嘅概念，幫助學生掌握書寫方法，逐步提升寫字嘅信心同埋精準度。練習時間令到學習更加有趣味性，同埋可以讓學生喺實踐中感受到學習嘅成就感同埋價值。自學時間，我哋提供大量嘅精選圖書，能夠讓學生提升閱讀興趣同埋養成自主閱讀嘅習慣。另外，仲有益智遊戲可以幫助學生增強專注力同埋提升手眼協調能力。故事分享時間，透過輕鬆有趣嘅故事分享環節，學生可以豐富佢哋嘅生活常識同埋德育知識。同時，我哋鼓勵學生主動分享借閱嘅自編圖書同埋篇章，從而提升自信，促進與同伴嘅互動同埋交流。為咗激發學生嘅學習熱情，我哋設立咗豐富嘅獎勵龍虎榜，根據課堂表現給予積分同埋獎勵，讓學生充滿學習動力。證書獎勵，中文基礎綜合課程每完成一個階段之後，會頒發證書，增強學生學習中文嘅自信心，讓佢哋喺學習旅程中感受到成就同埋喜悅。閱讀獎勵計劃，每一堂老師都會為學生精心挑選圖書或者篇章，鼓勵佢哋在家閱讀。當學生達到一定嘅閱讀量之後，老師將會頒發獎狀同埋獎勵。喺呢個過程唔單止可以提升佢哋嘅閱讀能力，仲可以培養佢哋嘅興趣同埋好奇心，使學習變得更加有趣。粵書堂每月都會推出月報，分享學生獲獎嘅開心時刻，並通過社交平台讓家長多了解學生嘅學習進步同埋成長。粵書堂致力於打造快樂學習嘅環境，讓小朋友中意中文，學會自信成長。即刻報名加入粵書堂嘅大家庭，一齊開啟中文學習嘅新旅程。